OK，好，大家好啦，咁我係 Natalie 啦，咁有啲弟兄姊妹咧，可能係透過 COCM 認識我，咁因為咧我本身喺英國咧都透過 COCM 有一啲前線嘅青少年工作，咁而其實同時間咧，我亦都係支援緊香港一個福音機構咧嚟到去幫佢哋寫一啲關於青少年聖經科嘅教材，咁呢一個機構咧就係今日主辦呢一個聚會嘅即係主辦單位啦。長城教育基金會，咁可能咧好多人都會有好奇或者有疑問，點解啊一個即係呢個咩組織嚟嘅咧？係一個咩嘅機構咧？點解會喺英國而家咧會有一個咁樣嘅分享會咧？咁所以咧，我哋一開始嘅時候都想簡單介紹下少少我哋機構嘅背景，讓大家知道。然後咧，我會再介紹今日嘅講員然後會將時間咧主要交俾佢嚟到去分享翻關於呢個 topic 佢嘅睇見。最後我哋會有少少報告同埋 Q&A 嘅，咁啊整體今日咧嗰個環節就會係咁樣啦。咁其實咧呢一個機構咧本身就係好啦，不如我哋可以睇一睇一段好快一段大概3分零鐘嘅片段咧，讓你認識下我哋即係機構係點樣開始先，好嘛？咁雖然咧我哋嘅總幹事喺香港，佢今日唔能夠喺當中，咁但係咧我哋透過一段簡單嘅短片咧，可以讓到大家初步有一個認識同了解嘅。咁啊，可以去片先。大家好，我係長城教育基金會總幹事黃偉東嚇。咁咧好多人叫我東哥嘅。本身咧其實咧我係喺中學階段信主嘅，咁屋企都比較複雜啦嚇，呢個破碎嘅家庭成長。咁但係因為認識咗主之後咧，我生命能夠有改變啦，有動力啦。咁所以我喺中學階段都立志做一個老師㗎啦。咁好感恩後期有機會咧就做老師啦，亦都有機會做校長。睇見咧好多年青人因為認識咗福音咧，佢哋呢個生命變得不一樣。咁啊，當我做到校長嗰幾年嘅時候咧，亦都睇見即係福音嘅大能啊！我哋好多嘅老師，佢哋唔單止帶咗同學信主啦，佢哋更加朝頭早有百幾人咧喺校園讀過靈修。其實我依家好夢想透過福音去幫助年青人成長嘅學校都出現咗啦。但我就諗一個問題啦，呢度一間學校，其實校長真係好忙嘅。咁幫到一間學校，咁其他好多嘅基督教校咁點咧？或者出邊有好多年青人咁點咧？所以當我祈完禱之後咧，我就毅然咧就有一個決定，就係我提早退休嚇，裝備自己點樣服侍年青人。但係當時都冇乜頭緒嘅，因為如果你要裝備年青人，你要比較好啲嘅就係一個慈善團體可以去加入啦。咁有啲人支持我嘅時候，可以佢又有人去核數，知道成件事係好公開咁樣去支援一個福音事工啦。咁於是者咧，後期有啲同事就話俾我聽咧，有個機構係1999年成立嘅，叫做長城教育基金會。本來佢就做國內扶貧嘅，咁但係後尾國內政策都改變啦。香港嘅基督徒嘅錢亦都未必能夠支持到內地啦。咁機構亦都停頓咗段時間，不如邀請我入去啦，就喺香港裏邊開展一個青少年事工啦。咁於是者咧，咁我其實最初只係得我一個人嘅啫。咁我就係機構嘅總幹事啦，簡單啲講就一腳踢下。咁開始我夢想之旅啦嚇，即係我人生下半場點樣靠神去一路摸索咧咁樣。咁我哋就開展咗叫福音傳承提摩太運動。好，咁就呢一個機構咧，所以本身係喺香港咧，我哋主要係支援一啲堂校合作嘅事工，幫助咧教會可以進到去學校裏邊嚟到去同一啲學生嚟到分享信仰啦。咁但係點解呢一個機構而家喺英國會有工作咧？咁因為咧我同埋 Nicky 咧，隨時我哋嚟到英國之後咧，我哋除咗繼續支援香港嘅事工，亦都發現咧，其實喺英國嘅華人教會都好需要一啲青少年嘅教材，或者咧點樣嚟到去同青少年同行。咁所以我哋嘅機構一啲嘅資源咧，都開始咧係按住一啲嘅情況咧帶到嚟英國，甚至乎係澳洲、美國咧都有使用緊我哋一啲嘅教材嘅。咁呢個係一啲簡單嘅分享啦。咁其實咧，我同 Nicky 係點樣認識嘅咧？咁入機構之前咧，我就喺香港大概有10多年嘅時間，係代表教會進入去學校裏邊教聖經。而 Nicky 咧就係我哋即係其中一間合作嘅學校咧，佢就係做宗教科嘅主任同埋咧宗教嘅老師嘅，咁所以我哋整嚟啦。
所以我哋曾經咧喺香港有一齊機會去合作侍奉嘅時候，咁而家英國咧，其實 Nicky 咧佢個身份好特別啊，即係除咗咧佢會繼續咧嚟到去幫手寫一啲青少年教材以外咧，其實佢同時喺英國嘅中學咧係教緊宗教科，咁我哋咧都好想透過佢喺呢度嘅中學接觸呢度嘅課程啦，接觸呢度嘅學生啦，其實係乜嘢嘅一回事？佢哋係面對緊啲乜嘢嘅教育，特別喺性教育同埋宗教教育方面咧，都好想將佢嘅睇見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咁所以我簡單嘅介紹嚟到呢一度，如果陣間大家一路去聽 Nicky 有啲分享嘅時候，你有一啲嘅疑問都想起，想同佢交流更加多嘅話咧，都歡迎你隨時可以喺 chat box 嗰度咧嚟到去打出你嘅問題。咁佢最後咧會喺 Q&A 會留翻少少時間咧，透過 Q&A 嘅時間咧，同大家有更多嘅交流嘅。咁或者我交俾 Nicky 之前，我哋簡單有一個禱告開始啊！親愛嘅主耶穌，孩子們多謝你，你召集我哋呢度有唔同嘅家長，有唔同嘅青少年同工，一同咧嚟到去聽 Nicky 嘅分享，都係為着好想嚟到去關心一班嘅年青人，與佢哋同行。上帝啊，我哋好多家長咧都帶住唔同嘅需要，或者帶住唔同嘅期望嚟到英國。希望咧特別真係好想讓呢班嘅年輕人佢哋有更好嘅成長，我哋真係特別嚟到去懇求你，俾我哋有智慧，有從你而嚟嗰份嘅愛心，點樣同佢哋同行。特別係我哋懂得聆聽佢哋嘅需要，可以咧更加知道佢哋面對嘅係乜嘢嘅處境，以致我哋盼望喺信仰生命裏邊建立佢哋嘅時候咧，能夠更加從你而嚟有智慧，知道點樣嚟到去引導佢哋嚟到去分辨喺世界上邊有好多唔同嘅聲音，點樣幫助佢哋咧能夠一步一步更加清楚認識你、知道你，讓到佢哋嘅生命係甘心樂意嚟到去跟隨你。我哋將到今晚嘅時間嚟到去交託，願神你親自祝福 Nicky，讓到佢嘅分享裏邊都成為我哋眾人嘅幫助同埋祝福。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聖名字祈求，阿門。好，大家好啊！等我同大家 share 咗個 PowerPoint 先啊。好，大家係咪都睇到啊？應該係一個 full page 嘅，睇到喎。好啦，咁咧多謝 Natalie 嘅介紹啦，介紹咗機構，亦都介紹咗我啦。咁我都唔詳細再介紹自己啦，因為頭先 Natalie 嘅介紹都係好精簡同埋好準確。不過咧，想只係補充少少啦。而家咧，我喺曼城一間嘅 high school 裏面咧，就即係除咗教緊religious studies 之外，即係其實喺英國咧，得兩個名嘅啫，一係 religious studies，一係 religious education，其實都係講緊同一科，即係唔同學校叫唔同名嘅啫。咁咧同時間咧，我亦都係一個班主任嚟嘅。咁大家咧就要即係唔知唔知道班主任咩角色咧？即係我諗以我嘅認知咧，應該大部分嘅學校咧喺呢度咧，班主任其實即係同個學生個關係好疏離嘅。即係一嚟咧就係safeguarding 啦，即係老師係唔可以同學生太過接觸得太密嘅，甚至離開咗學校之後咧，我哋只可以用學校嘅 email 或者用學校嘅 app 咧，先可以同學生有聯絡啦。我哋甚至乎係唔可以俾學生知道我哋嘅即係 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等等，即係嗰啲嘅社交網站嗰啲嘅賬戶啦，我哋唔可以同佢哋有任何其他方面嘅聯繫啦。咁另外我哋更加唔可以有學生嘅電話啦。咁其實 safeguarding 咧，即係喺呢度係非常之嚴嘅。我諗喺教會即係服侍緊年青人嘅弟兄姊妹都好明白啊！咁班主任嘅角色咧，我係做 Year 11嘅一班學生嘅班主任啦。咁我哋叫做 Form Tutor 嘅，呢度就唔係叫班主任啊，就咁叫 Form Tutor。咁咧作為一個 Form Tutor 咧，我係一個點名專員啦。咁另外咧，學校咧有一啲PSHE 啊或者生命教育啊例如性教育啊呢啲嘅課程咧，都要一個 Form Tutor 去教。因為如果唔係 Form Tutor 喺 Form Time 嘅時候教咧，其實就冇其他時間教㗎啦，因為其他科都有其他科做嘅嘢。咁當然宗教科或者係叫做宗教教育或者 religious study、religious education 啦嚇，呢一科咧其實都會有講到性嘅，不過其實只不過係將一啲
唔同人嘅睇法去呈現喺佢哋面前嘅啫。咁咧，我今日咧好希望喺短短時間啦都可以好簡單啦，即係好扼要咁樣咧去同大家講下，咦究竟英國即係嘅性教育係做緊啲乜嘢嘅咧？宗教教育其實係教緊啲乜嘢嘅咧？咁樣同埋當大家知道多少少嘅時候咧，大家可能就要諗啊，咁我下一步要點咧？嗱，我首先咧要做好期望管理先啊，即係咧我喺呢度所分享嘅係我喺學校裏面所接觸到、所見到嘅，亦都係我透過同同事之間嘅溝通咧，我了解到，咦原來英國佢哋係咁樣教嘅喎，咁另外咧我都有啲弟兄姊妹咧，佢哋做 TA 咧，佢哋要陪學生上堂，所以佢哋咧都會涉獵到即係有機會咧，即係常常咧都會同學生一齊去上堂，見到老師點樣教。而我喺弟兄姊妹口中，即係甚至我而家喺教會嘅青少團契帶緊一班青少啦。我喺我嗰組嘅青少口中，哦，原來佢哋學校係咁樣教性教育，係咁樣教宗教教育嘅喎。甚至我仔仔而家一個 Year 6嘅學生啦，我都有聽過佢有一啲嘅分享啊。咁咧我就集合晒我所聽到嘅，甚至我喺前線親身接觸到所見到嘅，同大家做一個分享。但係我唔肯定係咪sorry 啊，講錯咗。係咪英國所有嘅學校都一模一樣？因為實在冇可能知道係咪啊？就算你問一個好有經驗喺香港啦，譬如香港我哋呢個 context 比較熟，一個香港可能好有經驗嘅老師，譬如你問翻我以前有10幾年嘅時間喺即係香港嘅一間中學裏面去教書嘅時候，如果你問我係咪間學校都係咁啊，我都未必會答到你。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今日係一個開始，俾大家去了解多少少啦。但係都唔代表你嘅仔女或者你帶緊嘅青少，或者你所認識嘅 BNO 嘅青少年，佢哋係咪真係面對緊同一樣嘢咧？其實真係要問翻佢哋先知，佢哋能唔能夠好清晰咁樣講到出嚟咧，亦都係另一樣嘢。不過今日咧，希望都可以帶大家去大概有個初步嘅認識啦。而最重要嘅係我哋諗下下一步我哋點樣去牧養我哋下一代咧？呢個先係最重要啊！咁咧我咧就想大家不如喺 chat box 嗰度咧都去打下1至到5啦嚇，咁咧答喺條問題，你對青少年喺學校即係英國嘅學校接受嘅性教育了解有幾多咧？如果你覺得完全唔了解嘅就打1啦，非常之了解好深入嘅就打5啦。當然如果你有中間嘅咪3咯，或者2啊4都得。你覺得即係1至到5，你對於青少年喺英國嘅學校接受嘅性教育有幾多嘅了解咧？我想大家喺 chat box 嗰度啊，見到好多人已經即係俾咗啦，我好多1喎嚇，有啲3啊，睇下有5喎，好犀利啊，都好緊貼啊，係咪啊？至少自己屋企嗰個青少年或者自己認識嘅青少年啦嚇，可能都好認識。好多謝。咁我見到好多1，咁咧1咧係好正常嘅，因為唔知大家即係留唔留意到咧？呢度係冇用書㗎嚇，即係咧你唔知道究竟佢喺學校做緊啲乜嘅。即係有時聽翻啲家長講，咦，其實佢學校教緊啲咩？我想幫佢跟下，跟唔到啊，因為都唔知做乜。就算學校可能個個禮拜都打一段文字俾你，話俾你聽教咗啲乜，做咗啲乜。其實睇完你都唔知究竟佢做緊啲乜。甚至乎我都去過唔同學校嘅網頁去睇下佢哋性教育嘅課程。其實睇完之後我都唔知究竟係教緊啲乜。所以其實打1咧係好正常嘅，打5咧你好叻啊嚇，即係你能夠咁了解到呢度學校究竟做緊啲乜嘢。但係3都 OK 啊，係咪啊？2都唔算太差，係咪？1係正常啦嚇。好，第二個問題啦。咁你哋係對於青少年喺學校接受緊英國學校接受緊嘅宗教教育有幾多了解咧？又係呢個好主觀嘅嚇。1完全唔了解，5非常之了解深入。我想大家試下打下先。好，我都係見到1、2係比較多嘅，有啲弟兄姊妹係3啦，或者4都有喎嚇。好多謝大家踴躍嘅回應啊，係啦。咁咧，我想同大家咧睇下政府嘅文件喎。嗱，今日咧我哋分享嘅咧係英格蘭 England 嘅情況，因為咧英格蘭同蘇格蘭同埋 Wales 咧，其實係3個唔同嘅教育部門咧去負責每一個地方嘅教育嘅。咁今日咧我哋主力咧係講英格蘭
因為我諗大部分嘅弟兄姊妹都係嚟自英格蘭啦，亦都係咧我自己嘅涉獵啦，同埋聽翻嚟好多嘢，即係或者我所見到嘅都係講緊英格蘭嘅性教育同埋宗教教育啊。咁咧呢一份咧係 Department for Education 即係教育部嘅一個文件啦，就講到咧係喺學校裏面咧係需要教即係性教育啊，即係類似嘅課程啦。咁咧其實咧呢個文件咧，佢係規定咧所有嘅中學即係 high school 啊，都一定要有性教育嘅課程嘅，係啦。咁而且咧，如果你睇15點啦，第15點啦，佢話其實每一間所有學校咧都要有一個 up to date policy 啊。呢份文件係俾 state school，一陣我哋再睇下 independent school。私校佢私校有另一份文件去講啊，咁咧其實學校係一定要有一份好 updated 嘅 policy 啦，要俾到家長同埋其他人咧係去睇嘅。咁咧如果有任何人要問嘅話咧，咁其實咧係要即係要提供到嘅，仲要係即係免費啦嚇，同埋咧學校係一定要咧 publish 喺嗰個 website 嗰度嘅學校嘅網頁上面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嘅規定啊。咁我唔知大家如果想認識多啲學校嘅性教育係點樣做咧，其實你就可以睇下學校網頁喎。咁咧，但係咧，當我預備緊呢一個嘅分享嘅時候咧，我都試過去唔同學校嘅網頁睇過嚇。我亦都有去自己而家教緊嗰間學校去睇過。我發現咧，其實好空泛啊，即係你睇完其實都唔知其實際係教啲乜嘢嘅咁，但係咧你可以問嘅，其實即係如果你真係有一個擔憂或者有個關注嘅時候，你可以 email 甚至打電話去學校問，學校一定要話俾你聽嘅，同埋佢需要俾文件你嘅。好啦，咁咧另外喺私校方面又點咧？其實對於私校咧，雖然佢唔係攞政府嘅 funding 啦，佢唔係 government funded 啦，但係其實咧政府咧喺教部咧都有一啲嘅規定嘅喎。OK，咁咧其實都同樣啦。都係需要咧，係 sex education 咧，係 secondary pupils，即係 KS3、KS4、KS5 咧，係一定要做性教育嘅。咁總之咧，無論你私校定係state school 咧，都係一定要做性教育啦咁。咁我睇學校嘅，即係我頭先咪話我去唔同學校去睇下佢哋文件寫啲咩嘅時候咧，咦我見到咧，其實有一間我認識嘅學校啦，唔係我而家教緊嗰間嚇，咁咧佢哋其實好有心，呢間係一間 outstanding 嘅學校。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即係點為之 outstanding？其實 outstanding 就係最簡單，一間 outstanding 學校唔一定係 outstanding，因為我都試過同啲本地嘅同事、老師啦去溝通，佢哋都話咧，其實有啲 outstanding 咧，只不過係即係佢識做文件咯，佢識玩呢個 game 咯，咁都係嘅嚇。去到邊度都係好多時候，你就係呈現最好嘅嘢，甚至乎你呈現比平時更好嘅嘢啦。咁不過咧，呢間學校佢 outstanding 咧，我相信文件係做得好好，或者咧佢至少咧喺當offset report 咧做嘅時候咧。佢上面嗰啲 checklist 佢好多都 tick 啊，好多都符合即係要求啊，係咪？其中一個咧就係咧佢好好啊，佢問家長有咩意見啊對 sex education。但係我唔知你留唔留意到咧，呢一個咧係2023年嗱，呢一幅圖咧我係前2日 cap 出嚟嘅，咁即係最近一次喺學校網頁我揾到 sex education，佢仲喺個網頁嗰度啊，當然唔係第一版啦，撳下又撳到嗰版，原來已經係2023年，即係2年前啦嚇。咁但係都感恩啦，至少有學校咧，佢哋會主動同家長咧去即係問下家長意見啦，係咪？咁如果你哋都有呢啲即係認識咗之後有啲意見，其實大家都可以即係爭取發表意見嘅機會啦咁。咁咧嚟到我哋嘅即係重點啦。頭先咧係一個簡單嘅介紹，以下落嚟咧我就會俾一啲咧係性教育教材嘅樣本，係啦。咁但係咧認識呢個性教育教材樣本之前咧，即係你去睇之前咧，我亦都要俾少少嘅參考背景資料俾你哋嘅，係啦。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呢啲性教育教材嘅樣本係點嚟嘅咧？嗱，其實學校做性教育教材咧，不外乎咧都係有即係3個方法啦嚇。第一個咧就係揾機構啦，用機構嘅教材啦，即係有一啲機構係專做性教育，好似 Buy Service 咁樣去學校俾咗錢之後，佢就攞到一套教材，學校就跟住嚟用啦咁。咁第二咧就係學校自己揾負責PSHE 嘅老師去 develop 啦，係啦，或者負責相關部門嘅老師去 develop 啦。第三咧就係個 trust 啊，或者咧係個 council。我講緊 council 咧，唔係講緊我哋住嗰地區嘅 council，因為咧如果嗰個學校有宗教背景嘅話，例如基督教係咪？咁其實佢哋
會可能有一個叫 council，即係基督教學校咧，佢哋有幾個大嘅 council 咧，係專門咧係負責嗰啲基督教學校咧，即係某一啲嘅基督教學校咧嘅即係內部嘅事務嘅。咁其中一個咧，佢哋會提供一個性教育啦。咁譬如例如天主教咁樣啦，咁天主教咧就係統一嘅。因為我之前認識一個喺天主教學校教嘅老師咧，佢都係教 religious studies 嘅，佢係一個英國人嚟嘅，佢都有同我分享咧，佢就係話天主教，佢都有同我即係俾嗰啲天主教嘅 religious studies 嘅教材我睇啦。咁咧佢都有分享話咧，天主教咧佢哋即係好中央制噶嘛，佢哋所有嘅無論性教育或者係 religious studies 嗰啲嘅教材咧，都係由中央做，所有天主教咧嘅學校咧都係收到同一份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大概都有一個概念係咪？咁而家咧我就同你分享一啲性教育嘅教材樣本啦。咁咧呢個樣本咧就係我喺學校嘅時候用過嘅。咁咧其實咧性教育當然唔係淨係講即係性行為啦，係咪？性教育係講好多嘢嘅，包括係即係男女嘅角色啊，甚至乎你點樣睇自己性別啊，或者點樣同異性相處啊等等。咁呢一課咧係即係。其實嗱，我想講咧，我唔係要話英國嘅性教育做得唔好，佢哋係有好多做得好好嘅地方。不過作為一個基督徒咧，我哋係咪只係好做得好好咁樣咧？因為我哋都會應該要關心，其實佢哋學生或者青少年佢哋接受緊嘅嘢，同我哋信仰會唔會有衝突？如果有嘅時候，我哋作為父母或者作為青少年嘅導師，甚至乎作為關心青少年嘅成年人，我哋有冇一啲嘢可以去做咧？咁樣，因為我哋好想去守護，好想去牧養佢哋，好想去佢哋喺主裏面能夠健康咁樣去成長咯。咁咧呢度咧嗱，我就即係揀咗其中一份咧，就當我去備課嘅時候咧，我係有啲覺得點解咁嘅咁樣，咁啊同大家分享下。但係咧，可能大家睇完之後咧，你就會明白，你可能你就會諗到點解佢哋會咁樣去設計。咁咧個主題係 When is the right time for sex 啊？呢個咧係派俾學生睇嘅一篇文章，其中一啲我節錄咗出嚟嘅，係啦。咁咧如果當你睇咧，你會見到咧，OK，喺第二段啦，OK。佢咧就話啦，OK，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去影響到究竟幾時我哋要決定幾時即係先至係最適合嘅時間去 have sex 係咪？去有性行為係咪？然後佢就話 There is no wrong answer, but only what is right for you。OK，佢就係話冇錯嘅答案，只有對你嚟講係啱嘅答案。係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好個人啊？即係。當佢哋教性教育嘅時候咧，係噶，佢哋唔係教品格嘅，同香港唔同啊！即係我哋香港，我哋會講品格，我哋會講貞潔啦，係咪？我哋即係會講係責任感，係咪？愛惜自己，係咪？但係佢哋喺呢度講嘅時候，其實佢哋係講緊對你嚟講係好啊！呢個係點樣定義咧？其實一個 form tutor 當佢唔認識一班坐喺佢面前學生要教性教育嘅時候，佢應該點樣教咧？即係譬如我係做 Year 11，但我係冇教 Year 11嘅，我冇一個學生我係教，但係我點樣？我唔認識佢，我點樣可以將一個咁敏感啦嚇？我可能佢哋都敏感嘅，少少尷尬咁樣啦嘅題目去同佢哋去傾咧，點樣去同佢哋分析？點樣讓到佢哋即係有時候即係教呢啲嘢就係唔係淨係因為你係老師，因為呢度。學生唔會覺得老師係權威噶嘛，唔係因為老師而佢係覺得你啱。喺呢度咧，其實佢哋好睇關係。我諗去到邊度都係你講一樣嘢啱唔啱，其實好睇下佢對你即係同你嘅關係，佢中唔中意你啊？青少年都係咁噶啦，係咪？即係或者你講嘅説話，佢聽唔聽入耳，其實都好睇關係。咁我點樣去能夠帶出一個你幾時 have sex 就係、What is right for you？ 咁其實我點樣教咧？其實真係好難，我連佢哋都唔認識，我淨係認得佢個樣，同埋認得佢個名，係咪啊？有啲你知道啲人啲姓可以好複雜噶嘛？我淨係認得 first name 嘅啫，我 last name 都認唔到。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又點樣能夠教到咧？咁我哋繼續去教性教材，繼續用呢套教材呢篇文章嘅時候咧，咁咧佢就開始講啦嚇，點樣去即係有啲乜嘢資料佢哋要知道，俾佢哋去即係。思考一下究竟幾時應該 have sex 咧？第一樣嘢去講就係法律，咁唔係錯嘅。當然我哋唔應該做犯法嘅事啦，係咪？佢講到雙方都要16歲或以上
OK，好啦，同埋咧係唔應該咧係俾其他嘢去影響嘅，即係你同意咧係真係出於咧大家真係同意，唔應該有被逼或者係即係任何其他嘅因素去影響嘅，唔應該係壓力等等啦，係咪？咁 OK 呢啲都唔係錯，咁我哋又繼續睇咯。咁佢好感恩喎，見到 chastity 貞潔呢個字係咪？但係當你睇貞潔嘅時候，你會見到佢話貞潔嘅定義係乜嘢啦？然後話傳統基督教、猶太教、伊斯蘭教嘅教導，咁傳統嘅定義又係乜嘢咧？傳統可以係好，可以係唔好，睇下你點樣即係點樣去理解係咪啊？點樣去演繹呢樣嘢喎？教嗰個老師會點樣去演繹傳統呢樣嘢咧？OK，跟住啦。佢就講傳統嘅教導係咁啫，純粹係咁，OK。然後講美國有啲人咧係會戴住一個銀嘅戒指啦嚇，會去即係代表佢哋即係會係保持貞潔啦等等。咁其實佢哋都其實唔係教緊嗰個嗰個價值觀咯，其實佢純粹係將啲事實呈現喺你面前咯嚇。咁跟住咧，佢繼續呢篇文章其實都唔關貞潔事啦。佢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咧係永遠都唔會有性嘅關係，只不過係咁嘅啫。OK，咁即係有啲人係咁選擇，因為佢哋好想去將自己嘅生命去奉獻去服侍上帝，只係咁樣嘅啫。你完全睇唔到有任何即係品格啊，或者係當你 have sex 之前，你其實真係咪有啲嘢係需要好好咁樣去考慮咧？嗱，不過咧，當我哋繼續睇嘅時候咧，how will I know what's right for me 啦？係咪？咁啊3樣嘢你要考慮。第一，有冇同嗰對方傾過？係咪啊？你哋係咪 ready？OK？咁然後啦，就係你哋 have sex 係咪只係因為 pressure 咧？OK，定係有 right reasons 咧？但係佢都冇教 right reasons 係咩嘅？OK，但係你記住係對住一班high school 嘅學生咁樣去教喎，唔係講緊對住大人喎。當然對住大人，我哋信仰都有個立場係咪啊？唔係只不過諗呢幾條問題就可以 have sex 係咪？仲有最後一個問題就係你有冇即係避孕或者係保護自己不受即係唔會被傳染到性病咧？佢只係需要考慮呢3個問題啊。OK，冇啦，跟住就冇啦，係嘛？好啦，咁咧就即係繼續啦，都係類似嘅嘢啦吓 OK，咁咧當我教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哇，其實好挑戰，因為喺學校裏面，就算係一個基督徒嘅老師，嗱佢哋英國人嘅就覺得自己嘅 British values 咧，其實係即係嚟自係聖經嘅，好多人都係咁樣講嘅。咁但係事實好明顯就未必係啦，係咪？或者未必人人都係啦。OK，咁所以其實當我哋教嘅時候嗱，第一我又唔可以淨係用基督教個角度去講啊，因為喺學校裏面嚇我係唔可以向學生去 sell 呢個宗教噶嘛。如果唔係，好容易俾人話我係歧視啦，係咪？因為呢度歧視係好嚴重嘅，係啦。咁而當我講嘅時候，如果學生覺得唔舒服嘅時候，佢哋投訴，咁我又會好麻煩啦，因為有 safeguarding啦。所以其實我知道同事們咧，佢哋都會照教嘅啫，因為咁樣咧就唔會有責任。如果只係照字面解釋、照字面講嘅話咧，個責任咧只係喺寫呢份教材嗰個人嗰度啊。咁所以咧，其實我知道好多即係同事咧，佢哋都會係就咁照教嘅啫，係啦。係我補充一句，我間學校係基督教學校嚟嘅，係啊。咁係有 church 有駐校教會嘅咁，但當然我頭先都講我所聽到我所即係用緊嘅教材，唔代表全個英國或者成個英格蘭都係咁。不過呢個係即係都可以讓大家去諗啊，原來一個基督教學校都可以只係教成咁嘅啫喎。咁我都鼓勵你哋可以多啲了解下你哋即係認識嘅年青人，佢哋其實學校係學緊啲咩咯。咁其實我都有問我嗰組即係我帶緊嗰組嘅青少啊，咁佢哋咧就係 Year 10嘅學生嚟嘅，係啦。咁咧我有問過佢哋學校有冇做過啲咩性教育啊咁，跟住佢哋第一個反應就有啊，派 condom 咯咁。咁然後我話派嚟做咩啊？咁佢就話有個 dummy 假嘅陽具就教你點樣戴嗱。咁咧其實呢樣嘢都唔係錯嘅，不過如果你只不過係教佢哋，因為我有問過佢哋，除咗咁之外有冇啊？佢哋話冇啦。我唔知道係佢哋唔識講翻出嚟啊，定係真係冇，定係嗰個課程唔係 Year 10教，我真係唔知道。但係嗰班青少即係當時10個8個到啦，佢哋異口同聲都話淨係
即係派 condom 有個 dummy 教我哋點樣戴，淨係咁多㗎咋咁樣。誒、我會有啲擔心咯，係啊，因為其實每一樣嘢都係傳遞緊一個價值觀或一個訊息，我唔可以話即係一定係鼓勵緊佢哋。當然我相信呢度嘅教育未至於去到咁，但係當我哋唔做多一步去鼓勵佢哋，即係好好咁樣守住自己身體嘅時候，我即係哪怕嗰個人係唔係信耶穌都好啦，係咪？我哋都要守護呢一班青少年，係咪？咁但係當我哋都唔詳細同佢哋分析，或者我哋唔好好咁樣去話俾佢哋聽，其實如果有婚前性行為或者有太多性行為，有啲乜嘢唔好嘅時候，其實即係會有啲咩後果咧？其實呢樣嘢我係擔心嘅咁咯。好啦，咁跟住咧去到講完性教育一個例示之後咧，咁咧我就講下咧係宗教教育啦。咁呢個咧就係同樣有一個文件啦。今次咧就講宗教教育。咁宗教教育咧喺私校係點做嘅咧嚇？咁咧呢度咧佢其實咧呢度就講咧，佢話唔需要一個唔一定要有一個係叫做 religious studies 或者 religious education 嘅科目，但係咧佢係需要咧係即係滲入去唔同嘅科嘅。咁咧就例如 OK 呢啲啦，咩 linguistics 啊、math 啊、science 啊等等啦嚇。咁咧就要滲入去喎，即係雖然佢唔需要有一科係叫做宗教，但係佢要將宗教嘅元素咧去滲入去嚇。咁至於State School 又點樣咧？State School 咧，佢直情有一個 national curriculum 啊。不過呢個 national curriculum 咧，就佢話係一個指引嚟嘅啫，唔一定要跟嘅。OK，咁呢度咧，呢個 national curriculum 咧，佢就講到明咧喺 Key Stage One，大家知道 year 幾啦？呢個有講，我唔重複啦。對到 Key Stage Four 咧，都係要做嘅。頭先我講 sex education 咧，就係 Key Stage Three and Four 啦，係咪？咁咧，所以咧，其實喺英格蘭啦嘅所有嘅學校，無論你係 state school 定係私校咧，學生都會涉獵到，都會咧接觸到或者被教導到咧唔同嘅宗教。咁咧佢嘅原意係好好嘅，係真係好好啊！因為咧英國係一個好多元嘅社會啦，有唔同種族、唔同文化、唔同宗教嘅人啦。咁咧而佢本身點解即係政府係需要即係無論私校定係state school 都需要有宗教教育呢一科，或者私校就係要滲入去唔同科啦，係咪？點解都有呢啲嘅元素咧？因為係想 promote 咧共融啊，希望咧唔同宗教人咧佢哋可以咧和平咁樣共處。我覺得其實係好好嘅，真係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每一個地方都有自己嘅限制啦，係咪？咁我哋不如又一齊睇下嘅限制啦。呢個限制唔係我講嘅，係 Ofsted 講嘅。嗱，大家記唔到 Ofsted 啊？Ofsted 大家應該如果有仔女喺英國讀緊書，你應該都知道啦。通常我哋即係去諗住邊，我哋就睇下附近，即係或者附近有咩學校，我哋嗰區係邊間學校嘅 catchment area 係咪？咁然後我哋就會睇下嗰間學校嘅 Ofsted report 係佢係 outstand，呢間學校係 outstanding 啊，佢係good 啊，佢係requires improvement 啦定 inadequate 啦，係咪？咁然後我哋可能再詳細啲會睇埋間學校嘅 Ofsted report 講啲乜嘢啦，因為佢唔係淨係得個 grade 噶嘛，佢仲有一啲描述噶嘛，係咪？唔同嘅範疇都有啲描述噶嘛，係咪？好啦，咁咧呢個機構咧就係即係好似香港嘅外評咁樣啦，就會去到唔同嘅學校咧，就會去入學校睇文件啦、開會啦、見老師啦、見學生啦、唔同嘅持份者啦、同埋睇堂啦、周圍行啦等等，即係好似驗屍咁驗。同埋佢一個好處啊，佢係一日之前先通知你嘅，係啦。咁咧就所以咧其實你啲文件不嬲都要做得好齊，同埋咧你好多嘢咧你都會現晒形嘅。不過其實係有啲小技巧嘅，所以我頭先話 outstanding 嘅學校未必 outstanding，因為譬如好似我間學校咁咧，佢會點做咧？佢就會咧將一日前通知啊嘛，咁佢咧一知道咧，第二日咧即係喺一早咧就會咧召集晒嗰啲咧係曳嘅學生咧，就擺佢哋去 reflection room 啦，咁一定乖乖地，咁課堂一定好乖啦。咁而咧嗰啲 pastoral team members 即係嗰啲訓導啊，我啲同事叫佢哋做 security guard，因為嗰啲 pastoral team members 咧其實唔需要係老師，佢哋只不過係一個大人嚟嘅啫，係啦。咁有啲連 send 嘅即係 training 都冇嘅，咁佢哋純粹好似 security guard 咁樣咯，係啦，即係維持秩序咁啦嚇。咁咧就會周圍巡啦，咁啲學生就會好乖啦，咁係啦。不過咧就
即係當然啦，有啲學校係就算做晒呢啲都可能啲學生都唔好，即係唔會俾面嘅嚇，或者佢哋都唔驚都唔定。不過今日呢個唔係重點，我頭先好簡單介紹 Ofsted 點解？因為咧以下落嚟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舊年其實都好新啊，舊年4月 Ofsted 出嘅，因為佢哋去咗唔同嘅學校去睇佢哋上堂睇文件。訪問學生、訪問老師，對於 religious education 或者叫 religious studies 啊，同一科嚟，其實佢哋睇到啲咩？所以而家我講嘅就唔係我睇到嘅嘢，係佢哋睇到嘅嘢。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咯。咁咧呢個都幾有代表性，因為佢哋去唔同嘅學校睇噶嘛。OK，而間學校都係要做 religious studies 噶嘛，係咪？係 OK。好啦，呢個咧就話俾你聽，佢係睇啲乜嘢噶啦。OK，咁我唔重複啦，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咧係佢哋嘅 findings，OK？佢哋嘅 findings 有10幾個嘅，有10幾段嘅，咁我就抽咗一啲段落咧，我覺得大家可能會比較有興趣或者有比較想知道噶啦，OK？好啦，咁咧呢個咧就第一個啦嚇，即係佢綜合晒咁多間學校咧得出嚟嘅結論嚟嘅嚇。一般嚟講，大部分學校會係點樣嘅咧？OK？好，第一 OK，個課程好 broad 嘅，係真嘅。英國嘅學校咧，其實一個學期咧教一個宗教，一個學期係幾多咧？一個學期咪1年得3個學期啫嘛，係咪？咁其實你有數得計，一個學期唔長啊，1年得3個學期啫。OK，咁即係譬如9月去到12月就係一個學期啦。咁即係講緊可能3個幾月嘅時間啦，係咪？咁中間仲要有 half term break 喎，係咪？咁好啦，咁一個學期教一個宗教，其實係咪真係能夠認識得咁深入咧？咁咧，所以佢呢度就話啦，個 curriculum 太 broad 啦嚇，所以咧就唔能夠提供到俾學生咧係佢哋需要嘅即係深入嘅知識，係真係嘅。我試過咧係睇過一份教材啊，講咧係denomination 啊，即係宗派啦嚇，講基督教教基督教嘅嗰科係教基督教嘅宗派，咁佢俾啲宗派嘅例子啦。咁咧，耶和華見證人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基督教宗派嘅例子喎。哇！我真係見到哇！如果俾我點教啊？即係，但係我冇時，如果我要教嘅話，我冇時間去解釋，即係究竟點樣分辨異端啊？因為我要先教個三位一體，我要先講，即係我唔係淨係講點分辨異端啊，講完就得啦，而係我要佢哋明白嘅時候，可能有一啲 prior knowledge 我要教咗先噶嘛。咁所以其實好難喎，即係當你個教材上面寫耶和華見證人，咁係咪個個人都識教咧？好似我而家咁樣，我要教咩咧？我要教猶太教啦。要教印度要教呢個印度教啦，要教佛教啦，要教伊斯蘭教啦，要教基督教啦。其實基督教我 OK 嘅，因為我即係我個 master 係基督教研究啦。但係其他教導嚟講咧，係簡直好吃力啊！即係備課時間好長，同埋唔係備課可以認識到咁多咯，係啦。咁所以如果一個唔係基督徒嘅人去教基督教嘅時候，其實會教成點咧？係咪所有老師都係基督徒咧？基督教佢哋係必教嘅喎，因為即係大家知道即係 Church of England 啦，係咪？亦都知道係英國本身同基督教個淵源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佢哋會教成點樣咧嚇？咁我知道有伊斯蘭教徒係教緊宗教㗎嘛，學校一定有係咪？我認識一間天主教學校，佢哋好想去請到天主教嘅老師去教去教宗教，但係佢哋請唔到，佢哋都逼住其中有一個老師係伊斯蘭教徒咯，咁係啦，因為呢度請老師都唔係話咁容易啦嚇。好啦，咁咧就呢個就係個 depth of knowledge 唔夠啦。OK，第二咧就係好 exam oriented 嘅，係啊，即係當你考 GCSE 嘅時候，你就要去跟翻個 syllabus 啦，但係 GCSE 嗰啲 marking scheme 係可以嚇死你。不過今日我冇，因為太長啦，我驚唔夠時間，所以我冇包括喺我今日嘅分享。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好多學校開 religious studies 都係用 AQA 同埋 Educast，你可以上網。其實 past paper 係免費 download 㗎，你可以上網睇下佢哋嘅 past paper，睇下佢哋教啲學生即係答題目嘅時候，你可以淨係睇基督教嗰部分，其實啲答案係乜嘢咧嚇？咁你會覺得哇，呢個都會係答案，竟然咁樣啦嚇。咁大家自己有興趣嘅時候自己了解下啦。OK，跟住咧就有一個 misconception 喎嚇。
Among some leaders and teachers that teaching from a neutral stance equates to teaching a non-religious worldview。其實呢個都幾恐怖，點解咧？因為你諗下，我唔喺一個中立嘅立場去教嘅話咧，學班上面有唔同信仰嘅學生，佢可能會覺得我係歧視緊佢，或者我係唔可以好似全福音咁教，我唔可以好似香港基督教學校咁樣擺明全福音勁黑 sell 係唔得噶嘛，係咪？咁咧，但係好多學校嘅 leaders 同埋老師都覺得咧，要中立咧就係等於 non-religious worldview。咁即係其實講緊啲乜嘢咧？一個冇宗教嘅世界觀啊。咁其實係咪有一啲嘅即係無神論嘅元素咧，都可能會牽涉在內咧嚇？可能啊，睇下你點樣演繹啦，係咪？咁跟住咧就仲有喎，其實呢個真係好真啊，好少老師咧係真係有 subject-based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in RE。好多因為頭先我講英國好難請老師，又唔係好難嘅，唔係咁容易啦。加上喺英國真係讀宗教研究嘅人真係唔多啊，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亦都加上咧學校純粹為咗符合教育部嘅要求嘅啫，咁學校未必係有心去做宗教教育，所以當即係佢哋去諗即係去人手編排嘅時候，好多時候佢哋可能就睇邊一科即係又有人手證，佢咪調啲老師過去教宗教咯，係咪？反正都請唔到一個對所有宗教都好認識嘅人㗎啦。OK，呢一科係除咗天主教學校，天主教學校係非常之重視嘅，係啦，因為我所知佢哋有好多天主教學校咧，佢哋嘅課堂課節啊，係同英文同埋數學，即係宗教教育嘅課堂課節咧，係同英文同埋數學一樣，同主科一樣。咁天主教係特別強，即係特別重視啦。咁我唔知道其他基督教會唔會都係咁啊。不過一般學校都係唔係咁重視呢一科啊，因為其實好坦白講，都係睇即係升大學嘅時候，大學重視咩科咧？咁其實呢個都係好現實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可能會揾一啲根本完全冇認識嘅人去教，例如我學校啦，我連埋我有3個 religious studies 嘅老師啦。咁咧，我科主任咧，佢本身係個 history 嘅老師嚟嘅，佢冇任何宗教教育嘅裝備嘅咁，但係佢話佢對基督教好熟嘅，咁但係佢又唔係基督徒喎，咁樣嚇。跟住我另外有個同事咧，即係都係 religious studies 嘅老師啦，佢都係冇任何religious studies 嘅裝備啦，佢都係話自己佢本身係教 PSHE 嘅人文學科嘅，咁佢都係咧話自己係好熟基督教，但係佢冇裝備，佢亦都冇返過教會，係未信嘅，係啦。咁當然都可以好認識嘅，不過就都有諗其實都真係好冇乜即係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係以科為本，真係少咯，係啦。好啦，咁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咯，唔知大家識唔識呢個 Anthony Flew 咧？咁咧，當我要教無神論嘅時候咧，即係我哋要教一個即係 inconsistent triad 啦嚇，一個即係哲學嘅或者無神論嘅學説啦。咁就講解釋點解啲人咧覺得呢個世界冇神啊，選擇做無神論者啊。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出名嘅無神論者嘅一個提倡嘅人嚟嘅。咁咧，當睇落埋咧，下面呢一段文字咧就係提供俾老師嘅教材咧，都有啲解釋提供俾老師啦，係咪？咁咧佢就講點解呢個人會選擇成為無神論者？佢話佢係咧其中一個咧係最有影響力嘅無神論者啦嘅哲學家啦。但係其實咧呢個人咧，佢嘅生命唔係只係一個有出名嘅。其實如果大家上網揾下啦，或者揾下資料咧，你會發現咧最後咧佢係成為咗一個基督徒咯，佢 convert 咗，但係佢當寫教材嘅人，佢係冇選擇去講後半段，佢只係選擇去講前半段。咁我覺得唔夠全面去呈現俾學生睇咯，佢只係強調咗係啊，呢個人無神論，因為咁，因為佢有呢個經歷，因為佢係咁樣去 argue。但係其實後來當佢去認識嘅時候，認識科學嘅時候，當佢研究嘅時候，佢發現呢個世界係一個創造主，跟住佢就信耶穌。但係呢一 part 佢完全冇講，呢個人甚至佢出過書添啊嚇，佢講點解佢願意成為一個基督徒。嗱，我覺得咦幾得意喎，即係當佢去用教材嘅時候嚇，攞咗自己想用嗰一 part。但係佢冇解説到，其實呢個人佢後來成為無神論者，呢個就係即係幾有趣嘅地方嚇。
咁跟住咧就呢個啦嚇，講呢個都幾有趣嘅嚇。咁係要補充少少，我而家分享緊嘅教材其實唔係我學校嘅develop 嘅，係由一個即係 council develop 完之後，俾好多英格蘭嘅學校用嘅，係啦。咁我要補充翻，即係唔係一個個別嘅例子，唔係淨係得一間學校用啦。咁呢個咧就係 religious extremism，即係宗教嘅極端主義啦，係咪？咁宗教極端主義又有個即係有個解釋啦。OK，咁大家都知道極端主義係咪啊？即係其實即係講緊好激進係咪？你見到佢用嗰啲字都係好激進嘅去解釋一啲即係holy text 啦，係咪？而大家都唔同意嘅。咁佢咧又講到佢冇講原因嘅，不過咧喺嗰個 PowerPoint 嗰度咧，其中一版佢係咁講嘅喎。嗱，我覺得其實佢係解釋緊啦，大家可以參詳下。咁好明顯係講緊聖經啦，你見唔見到六日創造世界係咪？即係如果我係學生，第一個感覺就係仲要好明顯啦，Genesis 1啦，係咪創世記第一章啦，係咪？佢就話咧係佢話咩咧？佢話咧係即係creationism 啦，即係創造論啦，係咪？就通常都會教埋即係一啲嘅科學理論啦，例如宇宙大爆炸、進化論會一齊教。但係有一啲學校只係教即係好明確咁樣去教創造論 ，OK 就話創造論係事實，跟住呢個就導致咗好多極端嘅基督徒去 reject 去拒絕，完全拒絕科學嗱。我覺得咁樣係好危險啊！第一，如果教創造論 ，OK，我真係假設嗱，佢冇講到話呢度咧。佢冇講到話唔教 Big Bang 同 Evolution 呢啲嘅 scientific theories 係咪？我呢度自己話有啲學校係 explicitly sorry 唔好意思睇漏咗 only 係佢應該暗示唔教科，有啲學校淨係教創造論，冇教呢啲嘅 scientific theories 我應該更正翻自己，而又教到創造係一個事實，就會導致咗好多極端嘅基督徒完全拒絕科學係真咩？呢個係一個合啱嘅邏輯咩？係事實咩？嗱，如果個老師佢係真係對基督教冇認識，或者甚至乎佢係唔喜歡基督教嘅，其實當佢收到呢份教材嘅時候，佢真係照讀嘅啫，係咪啊？咁會俾到學生個咩嘅印象咧？會覺得基督教係一個點樣嘅宗教咧 ？OK，呢個就大家自己去諗啦。OK，跟住啦，去到 sexuality 啦。OK，咁咧就佢有講到即係有啲嘅宗派啦佢哋唔同意即係分時性行為或者即係同性戀同居嗰啲啦，係咪？咁佢就，但係咧佢就講啦，有一啲嘅比較自由派嘅宗派咧，例如 Church of England 啦、United Reformed Church 啦，佢哋就容許即係同居同埋同性戀嘅關係啦。呢個太簡單啦，係啊，即係只係話俾你聽嗱，有啲教派、有啲宗派係唔中意，有啲宗派接受咁。然後佢話點解啲宗派接受因為阿加皮咯，係咪？即係上帝嘅愛，無條件嘅愛啦，係咪？同埋佢話咩因為佢哋知道其實咧呢個世界已經唔同聖經嘅時代唔同噶啦，其實已經改變咗噶啦。其實暗示緊啲乜嘢咧？暗示緊上帝嘅話唔係真理，因為真理應該係永恆不變，應該係隨時喺任何年代先適用，係咪？咁如果個老師佢真係冇專業嘅知識，佢當佢照攞住呢份材料教嘅時候，佢會教到啲乜嘢出嚟咧？咁呢個咧就左邊呢一個咧就我朋友啦，即係一個弟兄啦，佢分享俾我嘅佢就同我講話有個老師咧，佢做 TA 嘅，佢就同老師一齊上堂嘅時候，即係老師都有教到 sexuality，因為其實呢個係GCSE 嘅課程嚟嘅，係啦。咁咧嗰個老師咧，佢講完一大紮，我唔照讀啦，大家去睇下。然後個老師最後嘅結論，佢俾咗一個自己嘅睇法，佢話所以點解我唔信基督教咯？即係我唔知道，即係年青人可能即係信主嘅年青人啦或者我哋屋企裏面，即係我哋可能係基督徒啦、信二代啦，或者教會嘅信二代，當佢哋聽到呢啲嘅時候，唔知佢哋有咩感受？可能佢哋冇感覺都唔定嘅，又或者可能有啲嘢入咗佢潛意識，佢自己唔為意，我唔知道不過都係嘅，即係我哋要小心咯，真係，即係
又或者好似呢個咁，佢只係用 love thy neighbor 去解釋阿加皮嘅愛嘅時候，其實佢冇好仔細講到，其實講緊上帝係愛罪人，不過上帝係恨惡罪呢一樣嘢，其實佢冇去俾學生去清楚咁去認識到。咁咧，咁最後即係頭先，只不過係啲例子啦。其實唔知大家覺得聽完，可能你會唔會覺得啊個別例子啫，都可能係嘅嚇，或者可能你哋嘅仔女、你哋嘅青少嘅學校未必係咁樣教都唔定。但係我哋有冇辦法會知道？我哋可唔可以了解多啲咧？當聖經教導我哋教養孩童，是他走當行嘅路，就是道路也不偏離嘅時候。我點樣去做好呢一份上帝俾我嘅，即係呢個嘅好好嘅服侍咧？當係家長嘅時候，我屋企裏面嗰位信二代嚇，嗰個信仰仲可能未完全係屬於佢嘅，佢仲係停留喺父母嘅信仰嘅時候，我點樣可以好好咁樣將聖經嘅教導教俾佢？點樣可以讓到佢會知道邊啲先至係真理咧？我教會嘅即係信二代，當我可能係一個叔叔姨姨啦，又或者我係一個青少年即係嘅導師嘅時候，我又點樣可以能夠做好呢一樣嘢咧？當佢每日翻到學校，或者可能未必係每日嘅，每個禮拜啦，翻到學校接收緊一啲嘢，我都唔知道喂，究竟有幾多嘢係完全100%啱，有啲係可能過度簡化。我點樣去幫助佢哋喺信仰上面去即係繼續正確咁樣去認識神咧？我諗今日時間太短啦，我哋冇即係我亦都唔能夠完全去教大家，你一定要咁做，你一定要咁樣做咁樣做。但係我覺得有幾樣嘢，即係有幾樣嘢咧，我哋係需要有嘅，我哋要關心啊，真係了解下，咦，其實佢哋即係學緊啲咩？當然我哋唔係好家長式咁樣話，你學咗啲咩？快啲講晒出嚟，唔係咁啦。我哋用一個關心嘅態度，即係去讓佢哋知道，我哋都好關心佢哋，即係唔係淨係問佢做咗啲咩未啊？你今日有冇咩啊？有冇唔記得乜嘢啊？而我哋真係關心你有咩感受啊？你聽到啲乜嘢啊？你點睇啊？係咪啊？我哋代禱啦，佢哋係上帝嘅羊，係咪啊？佢哋唔係我哋嘅羊，佢哋係上帝嘅羊。雖然我哋可能好着緊啊，但我哋記得叫人生命成長嘅係上帝。我哋有冇為佢哋嘅成長去祈禱咧？同行啦，係咪啊？我哋可唔可以同佢一齊同行，以至到當佢哋真係喺學校接受咗，聽到一啲佢哋覺得好疑惑嘅嘢時候，佢哋知道佢哋有人可以問，佢哋可以翻到嚟，佢唔明白，有人可以同佢一齊去代禱，有人可以聽咧。甚至我哋嘅見證又點啊？我哋有冇好好咁樣讀經？有冇咧好好咁樣翻教會？有冇咧有好好嘅見證，讓佢睇到呢個信仰好真實？最後更加重要嘅係，即係我哋有冇支持教會青少年事工啊？青少年事工唔係托兒啊，我唔係就咁擺咗個仔女去，然後我自己可以崇拜，或者我可以有自己嘅侍奉，唔係只係咁樣。當然都好重要嘅，係咪？即係我能夠自己都可以崇拜，自己有自己嘅侍奉，但係更加重要嘅係青少年事工能唔能夠，我哋有冇關心到呢個事工係咪真係能夠幫到佢哋去面對佢哋即係生活裡面唔同層面嘅可能一啲嘅疑惑或者一啲嘅掙扎同埋挑戰，我哋點樣支持咧？即係當我哋可能只係為咗你足球比賽啊，咁唔好返團契啦；你考試啊，你唔好返啊，你留喺度溫書啦。其實佢哋會點樣去對待呢班青少年？點樣去對待教會佢哋嘅教會生活或者佢哋嘅信仰咧？我哋有冇去即係真係多地了解到佢哋有一啲需要嘅時候，我哋可唔可以同教會嘅即係負責青少年事工嘅弟兄姊妹或者同工都去溝通一下，以至到佢哋都能夠立體一啲明白到呢班青少嘅需要，甚至乎如果我係一個即係我有空間去服侍，我有感動嘅時候，我可唔可以都即係一齊去服侍呢班青少年啊？我知道英國嘅教會好冇資源啊嘛，即係好多人都冇乜裝備就去前線去青少年事工嗰度服侍，但係我哋可唔可以都能夠成為其中一份子咧？甚至乎即係教會嘅發展，青少年事工發展藍圖係點樣啊？我哋識唔識咧？我哋識唔識去諗下，其實青少年團契點樣發展，個事工有咩發展嘅策略咧？呢啲都可能係我哋可以做，又或者係更加多，因為每一個人嘅情況都唔同，我教唔到你可以做啲咩。但係我覺得呢幾樣嘢，其實我哋做得好好嘅時候，或者我哋盡忠，我哋盡力去做，
我諗過已經係一幅好靚好靚嘅圖畫咯。咁我希望今日嘅分享都可以讓大家多少少去認識，亦都多少少去思考，更加重要。下一步我哋可以點樣做去牧養守護我哋嘅下一代呢？咁我將時間交翻俾 Natalie 先。好，唔該晒 Nicky 嘅分享。相信咧頭先即係短短嘅時間咧，唔能夠將所有嘅內容嚟到去即係分享出嚟。咁但係咧，一個好好嘅點子就係提醒我哋，唔單止係即係關心一個青少年佢嘅學業成績啊，而係更加咧要去關心究竟佢喺上堂嘅時候，甚至乎佢喺呢個 social media 嘅裏邊，究竟佢係睇緊啲乜嘢，學緊啲乜嘢，接收緊啲乜嘢。我相信咧，要培育一個即係青少年成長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同時，如果我哋要培育一個青少年成長，兼且係好想咧佢成為一個係真正跟隨主嘅門徒嘅話咧，其實係更大嘅挑戰。咁所以咧，我哋好感恩，我哋可以一齊努力啊！我哋唔係單獨作戰。我諗有時作為家長或者青少年嘅同工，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擔子。但係我哋從來都唔係自己一個人，有上帝與我哋同在，亦都咧有好多有心嘅弟兄姊妹，我哋可以彼此支持。盼望今日咧都係其中一個我哋彼此支持嘅齒輪咧，可以成為大家嘅祝福。喺 chat box 嗰度咧，我哋有一個嘅回應表啊，我哋都懇請大家可以花少少嘅時間嚟分享一下你今日聽完呢一個嘅分享會，你有啲乜嘢嘅感受？或者咧，我哋當中亦都會有一啲嘅即係問題問你你會唔會願意？如果稍後機構有更多關於唔同點樣培育青少年成長嘅課題，或者有一啲嘅活動都可以同你嚟到去分享嘅話咧，你願唔願意嚟到去知道多啲咧？咁你哋咧都可以透過回應表裏邊咧話翻俾我哋知道嘅。咁以下落嚟咧，亦都你有啲嘅問題想問 Nicky 嘅話咧，都歡迎你可以喺 chat box 嗰度打出嚟。咁我哋咧陣間都會有少少時間咧，讓到大家可以一齊回應嘅。咁同時我哋有幾個聚會都可以介紹俾大家啦。特別咧，今日我哋講到係年青人，如果去面對即係學校裏邊教其實好多唔同多元嘅文化嘅時候，我哋點樣引導佢哋成長？咁我哋咧其實嚟緊係7月份咧有一個COCM 舉辦嘅青少年營會咧，都想同大家嚟到去介紹一下。呢個營會咧係專課高中生，係 Year 10 to Year 13，佢哋咧嚟緊即係話佢哋隔多幾年其實就會準備入大學啦。入到大學嘅時候，可能就唔係同屋企人住同一個 city 啦，佢哋就係自己嚟到去開啓佢哋嘅人生新一頁、新嘅生活，亦都唔一定要再跟住屋企人返教會。咁究竟到時佢去到大學嘅時候，佢嘅信仰情況或者佢嘅生活情況係點咧？家長未必可以再好好同行，或者教會都更加，因為佢哋可能離開咗個 city 都唔係返緊你教會嘅時候，咁呢班年青人我哋繼續點樣關顧咧？咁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營會可以凝聚一班同年紀嘅年青人，佢哋都就嚟即將面對唔同嘅挑戰。我哋咧就邀請咗一啲咧係曾經喺英國裏邊去考公開試啦，同埋喺英國裏邊讀大學嘅一啲嘅弟兄姊妹咧嚟到去同佢哋做朋友喎。希望咧即使到佢哋去到大學唔係返自己本身嘅教會，離開咗自己屋企人之後，佢都仲有一啲嘅網絡可以同佢同行喺信仰裏邊咧嚟到去支持佢引領佢繼續去上帝嘅身邊。咁我哋咧一齊可以睇下呢段宣傳短片先啊！
嘅營會咧，我哋 COCM 即係青少年事工 WiFi 所辦嘅活動啦。咁其中咧，你可以透過呢一個嘅 poster 咧，可以了解到更多嘅資訊啊。咁我哋感恩咧，有香港嘅教會嚟到去支持。咁所以咧，每一個即係參與者嘅營費咧係100磅，但係如果佢即係去咗呢3日2夜嘅營會嘅話咧，咁將會有40磅嘅津貼咧回贈翻俾每一位嘅參與者。即是話咧，其實佢參加呢3日2夜嘅 camp 咧，只係60磅嘅啫。咁但係可能大家要留意一個位啦，就係可能有大部分嘅學校咧，其實佢係即係仲未喺呢個營會係7月18至20號，咁佢係未完全放暑假嘅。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日咧係星期5嚟嘅，咁係星期5晚開始呢個聚會，而去到星期日嘅下晝，咁我哋將會喺 Milton Keynes COCM 嘅總部裏邊去舉行。我哋特別咧呢一個營會嘅主題就係講 Stand Firm， 係想同年青人嚟到去探討點樣喺呢一個擁抱多元文化嘅世代裏邊咧，我哋嚟到喺信仰裏邊站立得穩。究竟我哋嘅信仰面對呢一啲唔同嘅思潮文化嘅挑戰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好迷茫，唔知點睇？就好似頭先 Nicky 講到，佢哋有好多即係性教育或者接觸佢身邊唔同嘅同學都已經係唔同宗教人士嘅時候，其實點解我要信基督教咧？即係有時有啲嘅青少年都會話俾我哋知，因為佢由細到大淨係接觸基督教，所以佢就係基督教徒咯。咁但係其實佢喺英國可能會越嚟越接觸到唔同聲音嘅時候，甚至乎有人會挑戰佢哋一啲信仰嘅問題嘅時候，或者真係有穆斯林會同佢哋去傳教嘅時候，咁究竟佢點樣知道自己嘅身份係乜嘢？點樣嚟到去分辨？點樣嚟到去揾正確自己要點樣 stand firm 喺自己嗰個價值觀裏邊咧？咁所以我哋都希望透過呢個營會咧，係可以成為佢哋嘅幫助。咁啊，特別係 for Year 10 to Year 13嘅弟兄姊妹。咁但係咧都有教會問我哋，其實 Year 9嘅青少年可唔可以參加咧？咁樣咁啊，我哋會係有一個特別嘅安排，就係如果教會嘅牧者係覺得佢哋即係適合嘅話咧，Year 9嘅弟兄姊妹我哋都可以開放一個嘅空間咧嚟俾佢哋自己參與。但係咧，我哋因為大部分嗰啲活動咧，主要都係個信息都係對於高年級嘅年青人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可以作翻一個留意。如果你哋有任何疑問咧，都歡迎你哋可以隨時去聯絡我哋嘅。咁呢個係其一啦，其二咧就係頭先咧Nicky 都講到，其實我哋可能咧喺而家教會裏邊嘅青少年事工係發展成點咧？如果學校唔係一個可以將正確嘅信仰或者完備嘅信仰分享俾年青人，咁教會同埋家庭嘅角色咧就係好緊要。咁所以咧，我哋嚟緊咧，我哋機構同埋 COCM 咧都有舉辦一個叫做 We Are One 嘅青少年事工交流會。我哋好希望咧能夠去凝聚喺英國各地嘅即係環教會或者你翻local教會又好，總之你所服侍嘅或者你所關心嘅係一班 BNO 嘅年青人，我哋都歡迎你嚟到我哋嘅當中咧，我哋會有一啲嘅交流同分享。特別係我哋知道其實好多而家嘅環教會其實即係因為人好多啊，其實牧者佢哋即係要牧養嘅需求都好多，未必咧可以有空間咧嚟到去關心到青少年事工嘅發展。我哋見到好多嘅教會其實就係一班好勇嘅家長去挺身而出嚟到去一齊支援青少年嘅工作。咁但係其實可能好多都係未必本身有經驗啦，或者有好多時候我哋係運作緊每個禮拜一個嘅聚會，但係其實我哋係點樣將呢一班年青人由一啲嘅方向地係將佢哋逐步帶領去上帝面前咧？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一啲即係青少年事工嘅藍圖，同埋究竟咧我哋係可以點樣嚟到去發展？因為青少年特別喺英國裏邊，我哋中學呢6年係好重要，因為中學呢6年無論係佢啱啱開始有批判性思考，會思考多啲嘅信仰，但係好快跟住佢就會離開教會，進入大學，就會去到唔同 city 嘅時候，我哋可以即係栽種嗰個時間其實係好短咯。我哋點樣去把握有限嘅時間嚟到培育佢哋成為門徒咧？我哋亦都邀請咗唔同英國環教會嘅一啲青少年團契嘅參與者，無論係一啲嘅團友啦，青少年啦，一啲嘅 youth helpers 或者係一啲嘅家長，一啲係
本身完全冇經驗做青少年嘅導師到真係做咗嘅，其實佢哋有啲乜嘢嘅心路歷程咧？咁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交流，同埋咧有一啲 Q&A 嘅時間。我哋知道其實大家都可能都有好多疑問，究竟點樣去做？咁我哋就希望咧可以凝聚嚟自唔同地方嘅人，我哋一齊咧嚟到去交流我哋嘅點子，集思廣益，亦都一齊咧嚟到去禱告，求上帝咧加能賜力咧，俾我哋呢一班嘅無論係家長同埋青少年工作者都可以一齊嚟到去將年輕人帶到去佢哋嘅面前。咁所以歡迎你可以咧推介呢一個聚會俾合適嘅人。咁啊同埋特別咧家長咧唔好覺得咧呢啲係關於青少年事工，即係教會嘅同工去啦，同自己無關喎。我哋都發覺咧，因為我哋其實教會同家長嘅配合係好緊要，因為教會接觸年青人，而家講緊可能一個禮拜就係嗰2個鐘嘅聚會，但係其實有更多嘅時間係呢一班青少年係喺家庭裏邊同你一齊。咁究竟我哋家長同埋青少年嘅事工點樣能夠配合得好咧？所以我哋係邀請你嘅教會嘅家長同埋你哋嘅青少年同工一齊嚟到去參與，讓到咧我哋可以有更多嘅交流，同埋咧一齊嚟到去禱告嘅時間。歡迎你亦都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咧，或者就係本身你報名我哋參與今晚呢一個聚會嗰個 link 咧，其實你會揾到喺我哋海外華人事工裏邊咧，你就會見到有呢一個 We Are One 嘅青少年事工交流會，我哋都好歡迎你嚟到去參與。最後我哋咧其實機構咧最大喺即係英國環嘅教會裏邊嘅支持咧，我哋就係即係提供我哋即係所做嘅唔多，因為其實我同 Nicky 咧都係 part time 嘅同工嚟嘅啫，即係支援呢個機構。但係我哋好想做一樣嘢，就係起碼我哋可以支援到教會一啲嘅教材，因為教會嘅弟兄姊妹其實已經係本身自己移民可能都係有好多嘅挑戰，好多嘅擔子啦。當你願意嚟到去承擔教會青少年事工嘅時候，其實即係我相信係好唔容易。咁我哋都好希望咧可以減輕咗一班嘅導師或者同工佢哋預備一啲教材嘅吃力，以至咧佢哋可以花更多嘅時間咧嚟到真係同年青人同行嚟到去相處。咁我哋咧呢一個教材計劃咧就係為期叫做會每年為之一個單位啦，咁會做啲乜嘢嘅咧？咁我譬如咧，呢一個就係一個嘅資源列表，你當好似一個電子圖書館咁樣啦。咁我哋就會喺度咧分作唔同嘅種類，譬如咧我哋會有佈道栽培系列啦，會有屬靈追求系列啦，跟住咧喺每個系列裏邊會話俾你知道究竟我哋有啲乜嘢嘅教材，呢啲教材裏邊咧邊啲係有中文教材，邊啲係有英文教材。咁頭先分享嘅 Nicky 咧，主要就係好勞苦功高地幫我哋將呢啲教材翻譯咗做英文嘅。咁同埋咧邊啲教材係適合高中、初中同埋高小咧，咁我哋一咧都會喺呢一啲嘅即係目錄裏度邊咧顯示到俾你知道咧究竟有咩內容㗎。譬如個人成長，我哋唔單止係想從聖經裏邊即係好聖經 base 裏邊話俾佢哋知究竟有啲乜嘢聖經人物嘅故事適合我哋作為參考咯。我哋又希望咧一啲嘅課題係配合呢班年青人佢哋嘅需要，所以譬如有啲自我價值啦、人際關係啦、講到談情說性呢啲嘅題目啦、生死等等啦，唔同嘅材料咧嚟到去幫助佢哋係成長。並且咧我哋亦都有啲嘅家庭祭壇嘅教材咧，係家長你可以使用，無論係適合小學生嘅、青少年嘅，都係可以有一啲嘅教材同住年青人咧嚟到去分享究竟信仰係啲乜嘢，咁團契性或者文化性系列等等啦。咁並且咧我哋會有一個5年嘅週會大綱咧嚟到去俾教會做一個 reference， 究竟每個禮拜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咁係啦，咁我詳細唔講太多咯。咁但係咧，我哋呢一個教材主要個重點咧，我哋係着重一個體驗式嘅聖經教學，即係同我哋希望唔係好似傳統教學嘅方式係一啲單向嘅講解咯，而係真係透過唔同嘅活動體驗咧，讓年輕人覺得係有趣嘅，同埋係可以用唔同嘅感官嚟到嘗試去學習，最後咧喺聖經裏邊去認識真理，同埋我哋一啲嘅教材咧，唔單止係提供嘅教案啦，亦都會提供
PowerPoint 啦、一啲 video 啦，同埋一啲推介嘅即係影音教材同埋書籍嘅連結，放翻大家做 reference 咧，希望可以咧即係減輕導師嘅備課負擔等等。咁亦都咧特別有啲教材係專係 for BNO 嘅年青人，佢哋由香港嚟到英國生活嘅時候，其實面對唔同嘅挑戰，其實一步一步佢哋點樣適應嘅文化嘅處境，喺聖經裏邊亦都有冇一啲係流散嘅例子教導我哋，其實係可以點樣嚟到去面對我哋呢一個嘅生活咧？咁呢度我哋都希望喺教材裏邊係特別為 BNO 嘅年青人嚟到去度身訂造嘅。咁呢一個咧其實本身我哋香港呢啲嘅教材咧係做自由奉獻嘅課教會，咁但係因為而家香港唔可以收即係海外嘅奉獻啦，咁所以我哋係即係同一啲教會裏邊都傾過，就會將個標就 set 咗係200磅一年，咁你就可以用到我哋所有嘅教材㗎啦。咁同埋咧，我哋亦都會定期咧有一啲嘅培訓，讓到咧使用教材嘅弟兄姊妹咧可以更加知道點樣嚟到去使用。咁係咯，咁或者我大概係講到咁多先。咁有人問係點樣可以取得有關即係頭先青少年營會嗰個資訊可以俾你哋咧？咁我係會將呢度所有今日我哋嘅資訊咧，會將你哋俾我哋嘅 email， 我哋會 send 翻俾你哋等你哋可以知道好嘛？但係我哋發覺咧，我哋部分 send email 出去咧係有啲地址話係即係 send 唔到出去嘅，咁所以如果你收唔到嘅話咧，你隨時可以聯絡翻我哋咁樣咯，好嘛？好，咁想問下有冇其他嘅問題，大家想同 Nicky 溝通嘅？或者如果你對我哋嘅教材計劃或者頭先嗰個營會有啲任何嘅了解咧，都歡迎你哋可以嚟到去知道更多。或者最後我哋即係如果你有嘢想係更加認識我哋嘅機構，或者咧知道我哋嘅機構有啲乜嘢嘅幫助，譬如咧我哋如果你喺度揀培應該係揀牧養資源啦。你揀牧養資源嘅時候咧，咁呢度就會有晒我哋嘅教材嘅 sample，同埋呢一啲即係video 嘅簡介，究竟呢啲教材係講啲乜嘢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知道啦，好嘛？咁好，咁我介紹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啱啱見到 Samuel 有個問題，就係睇完 Netflix 嘅 Adolescent， 其實咧有啲乜嘢嘅想法係咪啊？對於而家喺英國嘅情況，或者我將時間交睇下 Nicky 會唔會有啲乜嘢想回應啊？係嘛？我都有睇 Adolescence，咁嗱，我好難話俾你聽係咪即係反映到真實嘅，因為其實每一間學校係可以好唔同。不過嗱，我開頭我未睇嘅時候啦，因為其實我即係比較忙啲啦，咁所以比較少睇啦。咁但係咧啲同事已經有講啦，即係英國人嘅同事，佢哋已經不停喺度傾，佢哋用咗一個形容詞咯，佢真係用咗 real 呢個字咯，佢哋覺得好真實，係啦。咁嗱，因為我只係喺一間學校教啫，咁我唔知道係咪大部分都係咁，但係佢哋喺呢度土生土長嘅人，佢哋話好真實咯。咁真實係啦，我睇過之後，我覺得以我嘅判斷啦嚇，我唔可以完全話一定啱，因為始終我唔係喺呢度讀書啦，我只係即係喺呢度有教學經驗啦，嘅喺 high school 教緊啦，個文化係佢好反映到嘅，但係係咪有啲弟兄姊妹睇到咪覺得哇咁誇張嘅咁樣係咪啊？因為呢度啲學生咧，其實都講啲啦，即係唔係講緊香港人啦，因為香港人係好唔同我哋嘅文化。我啲同事都係即係我香港都唔少，唔係 sorry，我學校都唔少香港學生。我啲同事咧係大讚香港嘅學生嘅，因為又安靜啦，又有禮貌啦，又好合作啦，叫佢做乜都做啦嚇。即係香港學生係咁嘅，嚟得嘅大部分嘅家庭都係好緊張自己嘅仔女，或者都好用心去教自己仔女噶嘛，係咪？如果唔理自己仔女，就未必帶自己仔女，即係犧牲咁多嘢帶自己仔女嚟英國啦，係咪？咁所以相對應該，我見我間學校嘅香港人學生係好有質素嘅。咁但係本地係點咧？我諗你係想問下即係大部分或者嗰個學校文化係點咧？佢哋真係覺得佢哋同大人係平等咯，因為其實個教育係教佢哋每一個人都係平等咯。我諗係因為個教育咯，即係佢哋係會覺得人人都平等啊。就算老師、學生，其實佢覺得學生同老師係平等。我都試有學生係同我講話，我之後叫佢你唔好咁冇禮貌，佢就話因為你對我冇禮貌，所以我對你冇禮貌，即係
呢度嘅人佢哋嘅諗法係咁嘅，係平等嘅，係啦，即係特別係新嘅一代啦，係咪？同埋佢哋好個人，好自己嘅。咁當然你話係咪間學校都好似 adolescence 咁，好似好混亂係咪啊？啲同事啲老師會學人係咪咧？嗱，我間學校係比 adolescence 更恐怖嘅，係啦，即係起碼睇 adolescence 排隊個幕都見到條隊嘅係咪啊？但係我學校排隊係一堆人冇隊嘅，啲老師係嗌到聲嘶力竭咁樣嘅。咁但係我又聽翻嚟有啲學校唔係咁嘅喎，可以好乖嘅。所以我好難答你。我諗係睇學校同埋睇區咯。其實真係好睇區咯，因為我做緊嗰區係好窮，同事都話如果你要知道英國最即係我啲同事，我唔知有冇誇張啦。因為我有時問下佢哋係咪英國啲學校全部都係咁㗎，咁冇禮貌嘅啲學生，咁冇規矩又冇咁冇秩序嘅咧咁。佢哋係話你要想知道英國最差嘅學校點啦，呢間就差唔多㗎啦咁咯。咁但係佢哋話有啲係好好嘅學校，其實係睇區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咧 adolescence 上面，可能佢哋即係對老師嗰啲態度，或者可能嗰種混亂，其實會唔會都係反映到佢哋好自我？佢哋好着重自己嘅權利，或者佢哋覺得人人平等啊嘛。我都係同老師平等。我覺得佢哋係有呢啲即係呢啲嘅觀念咯。但係就我唔可以代表晒成個英國講係咪真係。不過我啲同事真係用 real 呢個字去描述咯，係啦。當佢哋睇，但我唔知佢哋係咪誇張咗啊，定係點咯，係啦。咁我只可以回應到咁樣，因為以我嘅認識聽翻嚟同埋我嘅感覺就係咁樣啦，係咯。咁至於係有冇聽過學校處理同性戀或性其實咧學校係唔會處理嘅，因為太敏感啦。呢度咧我哋係我知道學校譬如學生佢哋會 claim，即係可能佢出世即係佢嘅身體佢係女仔啦。如果只要佢 claim 自己係男仔咧，其實我哋就老師咧都一定要用 he 嚟形容呢個學生咯。咁但係可能父母唔同意啊，但係因為基於尊重啊，因為呢度係要好互相尊重，同埋唔可以歧視噶嘛。仲有如果你真係俾人投訴咧，因為呢度我哋要做個 DBS 噶嘛。咁如果我哋真係有俾人投訴過嘅記錄咧，因為我哋係同18歲以下嘅即係嘅青少年，即係我哋係要同佢哋有溝通聯絡啊嘛，係咪？如果我哋真係有即係同18歲以下嘅青少年有一啲即係我哋被投訴啦，睇下嗰件事嚴重啦。但係有機會咧，我哋以後都申請唔到 DBS，即係話咧，就算我做義工啊，我諗大家喺教會裏面教會都有叫你做 DBS 係嘛？即係check 下你有冇犯罪嘅記錄啦，係咪？或者有冇啲咩 record 啦？咁其實真係有機會會影響到我哋申請唔到 DBS 咯，因為好多嘢都可以即係落咗個記錄咯。咁所以我見學校我都冇聽聞過學校會處理，因為呢個係我哋要尊重佢嘅傾向咯，係啊，因為呢度好講尊重，同埋好驚俾人投訴係 discrimination 咯，係啦。咁但係如果個學生自己即係向學校求救，咁點樣處理咧？我都唔清楚，因為我都冇聽過。不過我就知道，如果學生好肯定話雖然我嘅身體係女仔，但係我覺得自己男仔咧，就算家長唔同意咧，我哋係稱呼嗰個學生或者校服咧，我哋都要俾佢自己覺得自己係咩性別，我哋都要跟咯。以我所知就應該係咁，因為基於尊重咯，係啊。好啊，唔該晒 Nicky。咁或者我哋今日咧嘅時間都應該差唔多啦，我哋都係比我哋預計咗更豐富嘅。咁好多謝咧大家嘅參與，亦都再一次咧多謝 Nicky 嘅分享。咁但願咧我哋喺一齊去栽培年青人嘅路途上邊咧嚟到去努力，或者你最後有個嘅祈禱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嚟到禱告啊！親愛主，孩子們多謝你。有時望見世界之大，我哋咧真係好渺小，我哋亦都未必可以跟得最貼呢一班年青人咧。究竟佢哋而家喺即係英國社會裏邊，喺校園裏邊，究竟係一啲乜嘢嘅風氣底下成長？但我哋真係懇求上帝你俾我哋能夠有嗰份嘅智慧去聆聽佢哋。有時可能我哋會覺得我哋好想更加明白佢哋。但係我哋未必一定識得咧點樣同佢哋溝通，點樣嚟到
去聽佢哋講嘢，甚至乎可能我哋有時覺得要撬開佢哋把口講多啲咧，都可能係一個嘅困難。但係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深信呢一班嘅年青人係你所愛，亦都係我哋所愛。當我哋真係去愛佢哋嘅時候，希望我哋都揾到一個合宜嘅方法嚟到去表達我哋嘅關心，以至呢班年青人係感受到呢一份嘅愛護嘅時候，佢哋都慢慢願意打開心扉嚟到去分享佢哋嘅需要。甚至話佢哋有一啲疑惑嘅時候，求你幫助我哋，唔係純粹話俾佢哋知乜嘢係啱，乜嘢唔啱，而係有智慧嚟到陪伴佢哋去探索真理嘅過程，嚟到去分辨呢個世界種種嘅思潮文化，叫到我哋可以同佢哋好似一個朋友嘅角色一路去同行，幫助佢哋嚟到去分辨是非，亦都讓到佢哋真係有一個屬靈嘅群體，同佢哋成為互相支持，以致佢哋真係能夠喺信仰裏邊去揾到一個嘅位置，讓到佢哋同行嚟到去成長。上帝，願你親自嚟到去加能賜力，俾我哋在座一班嘅家長同埋青少年同工，亦都叫到我哋嚟到去同心。去互相去支持嘅時候，讓到我哋睇見原來我哋絕不孤單，我哋靠住上帝嘅能力，靠住咁多人互相嚟到去同行，我哋能夠喺一個更美嘅圖畫裏邊去見證上帝你自己要贏得呢一代嘅年青人，要得着呢一班嘅年青人，我哋願意一同嚟到去觀看上帝你自己福音嘅大能。我哋多謝你聆聽我哋嘅禱告，俾我哋有今天嘅晚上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謝謝大家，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嚟到呢度，我哋稍後會將呢條 YouTube 嘅 link 同大家分享，以至咧你哋都可以將呢期分享嘅信息咧嚟到俾其他弟兄姊妹嚟到去知道。謝謝大家，拜拜。嗰個邊去啦？入邊，但係咧，我有樣嘢咧要趁。